咁樣。咁嗱，譬如話好似我嗰個中學同學，點解會有人睬嘅？你話你明唔明啊？即係話有人睬，佢又迷惘先嚟問我啊嘛。但係咁奇，咁講翻你朋友嗰壇先，咁得意嘅，通常叫你照呢啲唔係醫生叫，點解化驗所自己 call 你？你好傻豬嚟嘅，醫生邊有咁得閒啊？話俾你聽啦，化驗所嗰個醫生係 sales 嚟㗎嘛。嗱，化驗所入邊係有個醫生嘅，嗰個醫生一定係唔係佢一定唔嗰個醫生一定只係得個牌嘅啫，佢都唔多睇病嘅。咁嗰個醫生譬如話已經喺公立醫院度退咗火線啊，咁啊賺個外快啊，萬一有個人照下攣咗咁樣嘅啫。咁呢個醫生佢唔需要為呢個化驗所嘅業績負責嘅，佢只不過係一個員工嚟嘅啫。但係 call 電話嗰啲人係 sales related 但係你正常好怪咁，即係以我嘅點講咧？以我嘅認知，我成日覺得你要照啲嘢，梗係醫生叫到你先要照㗎啦。不過有人自己無端揾你照㗎，你明唔明啊？定係有個 sales sell 你嘅時候你對住一個咁嘅人講，因為佢而家就係我唔想照，我先正去 internet 啊嘛。嗱，我想話俾你聽，一個化驗所嘅運作咧，呢啲完全係唔出得街啦。我哋未畢業嘅時候咧，好多人嘅我的志願咧，都係我要開間化驗所。好多人嘅我的志願都係我要開間化驗所。化驗所唔需要負乜嘢責任啊！嗰個病人喺呢個化驗所停留嘅時間好短啊，佢出事嘅機會好微啊。咁如果佢照緊啲乜嘢嘢嗰陣時嚟出事，全部有晒 protocol 啊。咁我哋跟住 protocol 就得啦。頂多係一啲過敏啊，咁過敏會死人㗎嘛。但係如果我跟晒 protocol 做，佢都死喎。咁冇啦。但係相反，你做醫生要做一啲臨床判斷，你判斷錯咗，事後有好多嘢可以拗啊嘛。但化驗所係完全實食冇黐牙嘅嘢嚟㗎，點會有人抽血抽死嘅咧？你做怪嘢就會有事啦。但係你只係化驗，你唔做怪嘢，點為之做怪嘢啊？無厘厘打啲唔知咩嘢針啊，咩打啲 EDTA 啊，嗰啲嘢嘅另一個 story 嚟嘅，嗰啲咩醫美啊嗰啲咁樣好啦。你做化驗所，我最大嘅投資就係借部機。係咯，買部機咯。咁我亦都可以問銀行借錢買。咁只要我供翻部機嗰個錢，喺部機未 outdate 之前，照佢搣到個錢出嚟，我部機就可以trade out 啦。即係好似健身中心咁。嗱，每一行生意有嗰行生意嘅營運啊嘛。咁既然我投咗個錢買嗰部機，即係講緊幾多 mil 咁樣咧，我一定要 make sure 佢唔可以idle喺度咯。我有一個恐怖經歷咧，就係我覺得就係依樣就係我覺得亦都係導致我好多時候都連啲醫生都唔夠膽相信，包括化驗所。我有一次咧，我去照好似照個鼻，因為我講過俾我聽啦。我講俾你聽。係啊，你講過俾我聽啦。嗰個人咧真係氣都唔交啦。連氣都唔交啊！可以。即係咧，即係我想講咧，就係。如果你隻眼望住一啲盈利，咁你自不然睇嘢係會狹窄咗嘅，只係咁啫。譬如你做化驗所，你既然開咗個化驗所，嗱唔同嘅喎嗰種做法。譬如我本身已經係教授，我屋企有間化驗所。我都唔係好知佢哋點樣㗎，賺錢唔賺錢我唔知㗎。呢個教授啦嘛，咁你梗係唔使知啦。但係若果你係一個徙置區出身，好辛苦先讀完個大學出嚟，我一定要出人頭地，仲要供細佬妹去名牌外國讀書，咁你咪會好有呢一種，哎呀，淨係每個月喺亞蘭中心嗰層樓嗰度啊，都租到12萬啊！咁你係咪要照翻咁多個照先正交到租啊？唔同咯個做法。有掂到少少嘅，但係我今次先正講話冇4代同堂呢件事，即係傳統我哋大家知道何解傳統幫到我哋嘅，我哋由慨嘆，而家大家都丟失傳統。未錄㗎，錄係咪？所以有陣時候咧。你只需要唔好做啲違背傳統嘅嘢，你都冇乜點衰。但係有一啲好新潮嘅嘢，同傳統係完全無啦啦咁樣嘅話咧，佢就懶
懶嗨同埋懶科學、懶犀利咁樣，咁啊要有足夠嘅保留態度咯。我自己覺得有啲乜嘢係好，等我諗下先咧。有一期未興咧，生完仔之後餵奶餵到個仔唔食噶嘛，咁所以咧有啲阿媽餵到3歲噶嘛，好新潮㗎。呢啲細路咧肯4歲都有。有。咁以前餵奶餵到幾時？以前係餵到9個月㗎咋。係咩？要唔俾佢食咧，就係、要阿媽咧喺食嘢嗰度咧就搽啲萬金油。總之就揦到佢唔食。係啦，揦到佢唔食㗎。咁咧呢個9個月咧，好似話男仔就係幾多，女仔就幾多㗎。女仔係餵少1個月嘅，男仔咧就係餵多1個月，但係都係8、9個月就唔俾佢食嘅，即係唔俾佢食阿媽啲奶。咁好啦，有呢個新派餵奶就係話啊咁樣有母子嘅 bonding 啊，乜叉乜嘢啊咩咁樣用好 high 㗎嘛，上晒去啲雜誌嗰度，例如啲潮流雜誌啊、號外嗰類咧，咁然之後就好勁咁樣㗎嘛。咁咧而家嗱呢個完全係我自己嘅個人，因為我屋企裏邊有人係餵到3歲，佢嘅家姐就冇按照平時。你咁上下都冇奶㗎嘛，係咪？其實去到咁上下都係一種喺度作個樣嘅啫。但係點解傳統會話唔好咁樣餵落去？應該係對某人有害嘅。咁一般個諗法咧就係、對個媽咪唔好㗎，因為係咁食啲奶，咁佢個營養恢復唔到啊乜啊乜啊。咁我懷疑都係嘅，但係應該係唔夠對個細路仔差咯。佢個細路仔一種叫餵養不當，佢有食積㗎。食積。好嗱，咁我講乜咧？就係、我見到我嗰個侄女咧，就真係條腸唔得㗎啦，就係、咁樣啦。咁咧就冇話傳統上邊咁樣講幾多個月，男仔係幾多，女仔係幾多，一定係一個生活經驗嚟嘅。有人唔信鏡嗰陣時，跟住產生一啲事，嗱你睇下。我嗱，呢啲我覺得啊，你嗰個腸個小朋友幾多個月之前個媽嘅奶，你就符合啲點樣嘅狀況，咁佢條腸唔會永遠都係初生嘅時候㗎嘛。如果唔係，點解要咁上下要食固體食物咧？但係呢啲現代新潮人，佢有咩理據話可以餵到個細路仔唔食啊？純粹就係自己想啫嘛。你譬如婦女解放嗰堆，你覺得佢知道啲咩啊？然之後要反個傳統咯。譬如有一期70年代嘅時候興迷你裙短到無倫，其實只不過係一種傳統上唔準咁咩？我偏要啊，即係之類。但係個後果就係呢啲人自己承受啦。你反傳統嘅時候，你反咗啲乜嘢出嚟啊？我而家個侄女15歲，腸胃好差嘅，就係佢朝頭早起身要去個冰格嗰度作冰嘅，根本入邊又熱，食積咪熱咯。嗱呢啲係我覺得㗎咋，冇根據㗎。食積同生積係咪一樣？食積唔知。唔知啊，唔識啊，唔識嘅嘢我就話唔識啦。呢啲要問下。嗱，首先細路仔，我覺得係另一個星球嘅人。咁咧，我都好怕搞細路仔嘅。佢哋嘅生理亦都成日轉啦，每幾個歲數又轉啦，都唔係可以一概而論。但係不嬲係話唔係咁餵法，你又要調轉餵。咁你又覺得自己好新潮，當其時我妹咁樣做嘅時候，冇人勸得佢聽㗎，會覺得自己好新潮啊。